迎嚟到碧池 Talk，我係今日嘅主持阿宇，我係今日嘅嘉賓 Bobo，我係 Jasmine，我係 Monkey。我哋今日嘅 topic 呢，就係、最 red flag 嘅行為啦。咁我自己講先啦。咁我自己曾經俾一個男性朋友啦，即係大家只不過係一個朋友關係啦，但係因為我屋企同埋我學校嗰度都離好遠啦，然之後呢，佢就會經常性地可能喺我放學嘅時候就特登去嗰個地鐵站嗰度等我放學嚟接我咁樣，但係我覺得大家只不過係朋友關係咯，未去到話可能想同你曖昧啊，或者想發展情侶關係咁樣，但係你做呢啲，我覺得好 red flag 咯呢件事。我覺得係可能佢想追求，但係呢，佢就覺得你唔知咯。特登嚟接我呢件事真係，我覺得好核突咯。即係嗱，俾我講句，即係如果你咁講嘅話，你會覺得，咦，我哋又唔係真係好熟，點解你要咁做咧？係啊！我明啊 ，I knew it，能成為密友腳總帶着愛。想問下你之後點算？我之後就有同佢講過下話，我自己唔中意你有呢啲行為啦。然之後尾過咗2-3個禮拜之後，佢就冇再去做，但係就 keep 住可能喺 content 上面就不停有揾我咯。哦，一句講到尾，變態。即係如果真係咁嘅話，其實我就係覺得可以話係唔使咁搶嘅，慢慢嚟，佢就會睇到你感情啊，使佢咁癲咩，大佬？一開始就接放學好似多咗。我嘅話呢，我講翻我學校啲同學嘅時候，我覺得最 red flag 嘅嘢呢，就係失驚無神呢，就走出嚟扮射籃，即係攞個垃圾都可以同我射籃嘅，冇垃圾啦，同我攞空氣射籃，咁我心諗你又唔係靚仔啦，你籃球又唔係好勁啊，你做咩呢？我之前呢係有一任啦，佢係好中意我未一齊嘅時候，好中意喺我面前咁樣。就係呢啲，極鉗。佢哋我懷疑啲男仔係覺得自己咁樣好型啦，跟住可以 show off，跟住之後喺個女仔面前咁樣咯。I agree。變咗嚇走啲女仔咯，唔係吸引啲女仔過嚟咯。認同。我覺得佢呢咁樣就咁望我，就會覺得呢個人好鉗咯，連講嘢都唔會想同佢講嘢咯。唔係，最主要係唔單止一個啊，成半班嘅男仔有打籃球嘅都做呢個行為啊，咁係出晒事啊！可能突然之間上下堂，突然之間企起身。係啊，解悶啊冇錯，解悶真係上你好型真好勁啊！老師話你翻位啊，同學，跟住又繼續喺度寫咯。同埋呢，佢哋除咗咁樣之後，佢哋會好中意呢咁樣跳高咁樣掂上面嘅嘢啦，我唔知做乜嘢㗎，即係好中意。突然間跳高，掂嗰個位。我掂到啲高嘅嘢喎，好我勁型啊啲，我勁啲。你高你梗係掂到啦！嗱，我唔係絕對要歧視啲矮嘅人啊嚇，矮我想嘅都可以講掂到。我都會做啲咁嘅嘢咯。原來唔係男仔先會有呢啲行為嘅。原來真係唔係男仔。做咩大家 red flag 咗我？大家卡住咗。我自己呢覺得好 red flag 就係而家都呢個年代幾興啊，即係啲 Gen Z 係都係好多都係 FWB 咁樣咯，我就覺得好核突呢樣嘢。即係我覺得有性需求係非常之合理啦，好正常。但係我覺得 friend with benefit 呢樣嘢就有啲奇怪咯。過分咯。因為咧，佢哋係可能就會唔知點解嘅，本身係 friend，但係可能未話好熟啦，或者開始識嘅時候咧，唔係話好熟咁樣啦，跟住之後就會慢慢延伸到嗰啲話題啦，而大家又嗰個諗法都係一致咧，就會一拍即合咁樣啦，係啦。有啲後冚喎。我覺得做 FW 呢啲嘢好點講啊？好核突咯！我覺得成件事。唔係咁你私底下都算咯好嘔心啊，即係仲要擺出嚟講，即係我同阿邊個變成咗。
我想講我身邊咧係有人啦，佢哋大學咧，即係可能大家都係咁啱好多呢類人啦。咁咧佢哋係有個小組圈子，即係平時嗰啲大學 O Camp，咁你要分組啦，通常都係好 friend 嘅，之後會 keep contact 咁樣啦。跟住咧嗰一組大概有一個女仔都係玩嗰啲 player 嗰啲 feel 啦，即係唔係 feel 係真係嘅。咁咧，但係佢係同個組所有男仔都 FW，跟住仲要係大家男仔係有另一半，個女仔都有另一半，跟住之後喺度周圍玩咯，即係 friend with benefit 咁樣，係有各有所需咁樣啦。我變咗依家呢個世代，好似好多人會可能大家未係呢個情侶關係啦，但係大家就會好想做一啲情侶會做嘅事情咯。我之前都遇過一個師兄啦，咁佢有啲行為我係覺得好幼稚同埋好 red flag 嘅。咁就係之前我同佢住同一個村嘅，咁我翻工喺屋企樓下啦，咁佢都會每日都會經過嗰個點嘅。咁一開始咧，佢只係過嚟同我打招呼啦，跟住咧延伸之後咧，佢就會變咗等我收工，但係我收工係凌晨2點啦。跟住佢放工就會坐我隔離等我啦，跟住同我一齊翻工嗰個阿姨就會同我講話：你可唔可以叫你個男朋友快啲走開啊？佢好阻住我哋做生意，即係佢私底下同我講啦。但係咧，我自己會心諗，我都唔想佢喺度，我都婉轉咁同佢講話：你會唔會翻屋企啊？好似太晏咯喎，你屋企人會唔會擔心你啊？佢話唔會啊，我 OK 啊，你一個女仔好危險㗎嘛。跟住我心諗，真係好核突啊！呢個男仔。其實見到佢仲危險咯。見到佢嗰下，見到即係都凌晨2點鐘，大家翻屋企瞓覺啦。未必，可能未瞓覺，不過都唔會落街咯，就係可以咁講咯。有一次我放工啦，跟住我攰啊嘛，我未收完工啦，咁我就坐咗喺度玩手機啦。跟住佢突然間彈我隻腳，拎橡筋彈我隻腳，我覺得佢咪真係個腦有啲問題啦。跟住同佢講話：你咩事啊？跟住佢好似 feel 唔到我嬲咁啦，跟住佢就繼續冇啊，玩下啫嘛。即係呢啲男仔唔得，性騷擾。即係佢唔知你嬲嘅時候，跟住係咪仲咁樣彈？夠極嘅騷擾啊！哇，好奇怪啊！呢個男仔，跟住之後我就同佢疏遠咗關係啦。但係佢見到我都會：喂 ，hello，呢排點啊？即係嗱，以我個男仔嘅角度，我踏入你哋女仔嘅視角，你哋係唔會中意啲冇邊界感嘅男仔啊嘛？係咪先？可以咁講。一定咯，一定。一定要俾翻少少邊界感嘅，如果唔係就真係變咗變態啊！跟蹤狂咯呢啲。跟蹤狂就變態咯。其實我唔知呢個算唔算 red flag 咯，因為咧有一次咧試過喺西鐵站啦，咁係一個陌生人嚟嘅，唔識嘅，咁咧咁佢就無端端問我：你嘅頭髮好靚，喺邊度整㗎？跟住我就覺得好奇怪啦，跟住我心諗，佢應該係想當下問啦，因為佢係一個男仔啦，因為佢話我長頭髮好靚啦，但係因為佢短頭髮咯，我就覺得佢應該係幫佢可能女仔 friend 或者女朋友問。然之後咧，我真係好認真咁樣俾咗個定義佢。咁呢個係跟住事後咧，唔係完咗呢條問題之後咧，佢就問我 IG 係啲乜嘢。然之後咧，我諗翻起咧，其實呢個都幾 red flag 咯，但係我唔識嗰條人。即係佢係想借啲意問你攞 IG 咯。好嘢。好奇怪。你其他嘅方法都好啊，但係你話你個頭髮好靚啊，你個頭喺邊度整啊？其實講到呢句，你個頭喺邊度整？唔好意思，唔好意思，變咗恐怖台，唔好意思。我想問你攞 IG 啊。唔係，其實你不如直接過去問啦。喂，可唔可以攞你 IG 啊？你好靚女啊！我試過。係你係中意你覺得直接開門見山，定係用呢啲嗱打招？會好啲咧？我自己係中意直接嘅，因為你咁樣揾藉口咁樣同你講咧，好似仲鉗咯。即係我唔知你咩意思噶嘛。但係你哋有冇試過太開門見山？即係咧真係喺條街度都係唔識嘅人啦，然之後咧就話：哦，你好靚女啊，我哋不如加個 contact 啦。但係拒絕咗佢咧，佢就話：唔緊要啦，識個朋友啫嘛。呢啲我呢你個覺得如何？我要回答變態。我唯一真係
試過一次係嗰陣時去嫲嫲屋企食飯，跟住之後搭地鐵翻屋企咧，跟住咧去到差唔多落車嘅時候咧，跟住有個男仔就行咗過嚟話我最近咧就畫咗幅畫啦，你有冇興趣睇下？跟住咧我見到佢係真係一幅畫嚟嘅，咁咧係好似佢自己嗰啲手作畫咁樣啦，佢自己平時都會有興趣咁樣畫啦。跟住咧佢就問我中意啲乜嘢啦，我就話我中意貓，跟住佢就俾我睇佢之前畫咗嘅貓俾我睇啦。然後咧佢就話我可唔可以拎嚟 IG？ 我想可能之後你俾啲意見我咁樣啦。咁嗰陣時咧我係冇拒絕嘅，因為咧我覺得咧，同埋佢話諗住 send 翻張相俾我，因為佢知我好中意貓，跟住諗住 send 翻張相俾我啦。跟住我就俾咗個 IG 佢啦。跟住過咗冇耐，佢係會即係好似咁直接開門見山咁樣喺 IG 度 test 我咯。但係佢唔夠膽係當面講嘅，因為佢可能覺得好怕醜咁樣咯。你講起 IG 咧，我想講咧，IG 咧咪我成日收到啲 DM 啦。然之後有一次咧，無啦有個男仔啦，去 DM 我，同我講話：你 IG 影啲相好靚喎，喺邊度影㗎？咁樣啦。佢唔係嗰啲懶熟嗰啲話，好似喺邊度見過你嗰啲，佢唔係，佢係話你影啲相好靚喎，喺邊度影㗎？咁我好直接同佢講啦，因為我平時就好中意去沙灘啊，或者去旅行嘅時候就影下相啦。不過我通常都係影下啲花花草草啊，一係商場影相，一係就沙灘影相咁樣啦。係。花花草草啊！我試過咧，因為我 IG 係private 啦，唔公開啦。跟住佢問我個頭像好靚，喺邊度影嘅？點解要係問頭像？等先，頭像你問頭像呢樣字已經出地事啊！點解要問頭像？冇嘢攞嚟講，真係攞個頭像嚟講，真係唉。呢個小棘啊！呢個小棘。跟住咧，嗰個男仔啦，去問完之後咧，我好直接咁樣答佢啦。然之後咧，後尾傾傾下啦，傾咗一陣。然之後佢係通常覆我嘅時候咧，都係用啲好曖昧嘅語氣同我講嘢啦。但係其實我同佢唔係識咗好耐，好似識咗1個禮拜左右。但係佢 keep 住同我傾偈嘅時候咧，就用啲好曖昧嘅語氣啦。跟住每一日咧就喺度 good morning 啊，跟住然之後臨瞓前又同我講啦，跟住。去邊度同我講咁樣同我報備啦，但係其實嗰陣時同佢唔係好熟嘅啫喎，係講緊識咗1個禮拜左右啦。跟住然之後後尾佢又同我講話佢 IG 個 DM 唔係成日彈到 message 出嚟啦，跟住就借啲嘢攞我 WhatsApp 咯。我覺得好棘咯呢個人。你咁樣講咧，我記得我有樣嘢，但係咧嗰陣時係唔覺得係 red flag 嘅，因為咧嗰陣時我仲係讀緊中學，雖然唔係離好遠啫，即係考試，咁我就喺圖書館自修，跟住咧，但係嗰時之前咧係參觀大學嗰啲中午，就去咗香港大學嗰度啦 ，Con U 嗰度參觀啦，跟住之後咧，我係覺得有個佢係帶我哋，即係帶住我同我個 friend 去參觀嘅，咁咧我覺得完咗之後咧，我覺得佢好 Q，跟住咧我就喺嗰陣時咧就唔知點解碌到有個係 Con U 嘅。跟住之後咧，我就諗緊會唔會係佢，跟住我就 DM 咗佢啦。跟住之後咧，我哋真係佢揾到佢嘅時候咧，佢就傾咗一陣啦。佢都係話我 IG 唔係成日彈通知嘅，你可唔可以介唔介意俾 WhatsApp 我？但係嗰時我係拒絕咗㗎，係因為我覺得好似太快，太快啦！我就覺得可以 IG 傾，所以我就冇俾到佢咯。真係太快啦！你咁中意問人攞 WhatsApp 嘅？勁奇怪。明白，真係完全明白。如果你係真係要傾嘅話，你一係就一嚟又攞 WhatsApp，一係就一嚟攞 IG。你唔好攞完一樣之後再極速攞第二樣，好奇怪成件事，即係好似多咗。多得滯啊！多得滯啊！我覺得通常係問 IG 會成功率係會多啲，因為始終電話太私人咧，所以咧 IG 可能都會好啲咯。其實大家都好認為啦，咁啲覺得啲人好 red flag 嘅行為，通常啲人都好搶咁樣啦。咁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咁我哋就 that's all。下條片再見。OK，NG 呢個可以擺落 NG 片啊。
好。